馬會咧通常都會咧訂一啲現成嘅統一規格嘅馬蹄鐵翻嚟，咁再根據唔同馬嘅腳咧去改大啊，或者改細，或者改個形狀嘅。咁但係咧作為學徒咧就要登登將一條咁直嘅鐵打造成咁彎嘅馬蹄鐵。點樣打咧？我今日就會完成呢個任務啦。吳偉健係一級釘甲匠，入行5年啦，之前從事空運行業。阿健，你今日係咪要教我呢個打鐵啊？戴翻副眼鏡先。我都戴翻型啲，係咪為咗型啲㗎咋？造型嚟嘅。安全咯要。即係因為驚佢整到隻眼。嚇。仲有手襪。驚整到隻手。嚇。好嚟啊！哇！成支擺入去。側邊度放落去。我側邊啊！擺入去啊！哇！有啲驚，擺晒。嚇，擺晒。其實可以放嗰個火鉗先，唔使夾住㗎。哦，可以㗎。你早啲同我講嘛，等我咁緊，我真係唔使理嘅啫，即係可以。咁我可以做下其他嘢咯喎。等佢嚿鐵。咁咪軟化嚿鐵係咪啊？嚇，等佢嚿鐵變咗金黃色，咁啊好攞出嚟咯。金黃色，大概3-4分鐘你話。依家可以攞出嚟，差唔多。可以啊！嗱，新鮮出爐嘅馬蹄，哇！真係成支，你睇下金光棒啊！嚇。喂，一開頭等我嚟示範先啦，打個套先啦。哇！真係淋晒喎！我明白咩叫打鐵趁熱啦，因為佢熱嘅時候容易啲打佢彎㗎，係咪啊？等佢凍咗就冇咁易啦。咁不如俾你開釘窿啦。嚟啦！依家你見到呢度兩個釘窿嘅，你試下喺中間加個釘窿落去。中間嚇。呢個，你小心你隻手喎，得未？你落去啦。哇！打咗咁耐都冇個窿出現喎，犀利喎！頭先你打一下就有嘅。大啲。大啲啊！好痕。差唔多。得未？差唔多啦。得未？但我個窿好似有冇穿透啊？用呢個穿咯。我用呢個穿。嚇。要再整窿。嚇，鑿穿佢啊！係可以大力少少。大力少少。嚇，仲未穿喎。仲未穿啊？係啊。我哋要打穿佢為止。誒穿咗啦。我 feel 到穿咗啦。哇！睇下，好見唔見啊？見證到呢個歷史的一刻嗎？打翻個字，跟住掹翻出嚟啊！掹唔到出嚟。不如等我嚟啊！咁你嚟，我唔得啦，真係。可唔可以見到個窿啊？過嚟啊！呢個窿就係黃婉曼打穿㗎，睇住啊！呢個窿啊，呢個窿見唔見到啊？好，咁我哋咁樣打要打幾耐啊？繼續。而家打咗一邊咯，再打埋另外一邊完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打埋呢邊先啦，轉頭會變成點咧？賣個關子啦。阿健嘅手勢咁專業，當然唔係一朝一夕可以做到㗎啦。唔知佢初入行嘅時候，有冇遇到啲咩難忘嘅經歷呢？試咗曾經做隻馬前嘅嗰陣時咧，跟住隻馬無啦啦可能受驚啦，跟住有隻前腳一喐，我成個跌咗喺馬肚底度咯。哦，係啊。咁點算啊？佢會唔會踩你啊？佢又冇，通常要啲情況咪保持冷靜咯。咁你會唔會一做呢份工就遇到咁嘅事，會驚咗咁樣咧？梗係唔會喎。一開頭初第一次釘嗰陣時，個感覺係強烈啲咯，因為呢行都幾辛苦下嘅。第一次見到自己釘到隻馬，其實真係好開心。傾咗咁耐偈，係時候睇下我嘅作品啦！各位觀眾，我焗嘅蛋糕要出爐啦！再修飾一下佢啊！再收少少咯。今日黃婉曼嘅馬蹄鐵終於出爐啦，但係咧有99.99999%咧都係阿健師傅完成㗎。我嘅貢獻咧係一個窿，但係咧用呢半個鐘去整一個馬蹄鐵咧，令我發現唔單止咧要有好勁嘅力啦，同埋你要好細心咯。你睇下佢細心個樣。你扮細心嘅樣啊！咁所以咧，整一個馬蹄鐵咧係要剛柔並重㗎。